降龍十八掌你出嚟出去都係第六式。哎呀，我啲貓大叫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啱啱上個星期咧，共濟咧就叫做開咗張啦。咁當然有某啲機器未到，有某啲設備係未完善。咁喺一個未正式生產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就叫做開咗張。咁嗰一日咧，我就邀請咗阿 Wallace 咧，就請咗我哋嘅 A 仔團隊上去行一轉啦。咁樣咁咧，全球使者部落阿 Sam 咧，佢都嚟咗同我哋做採訪嘅。咁咧呢一條片，大家一定要入去支持下。佢係第一個媒體去採訪共濟嘅。如果你哋想睇多啲共濟內部嘅嘢啊，同埋咧我係有一個 tour 俾我嘅 A 仔團隊嘅。咁你哋想知道啊邊個角落頭係有啲咩機器係做啲咩？呢間房我嚟做咩？嗰間房我嚟做咩咧？呢條片咧你就可以睇到一個共濟喺屋企嘅 tour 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支持下佢。阿 Sam 係用自己有嘅身份去報導佢報導嘅嘢嘅，入邊有好多好有趣，而我哋估唔到嘅話題啊，嗰樣嘢，亦都探討好多聲仔聲女嘅需要啊，嗰啲咁嘅個社會對佢哋嘅想法啊，或者佢哋對社會嘅要求啊，嗰樣嘢嘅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支持下佢哋，幫手 subscribe 埋佢哋添，好唔好啊？更加要支持埋呢條片，順便你哋都要預先上去睇咗共濟嘅擺設啊，嗰樣嘢。我做導賞團嘅時候，到我台灣嗰幾部機都嚟齊埋，到我真係邀請你哋上去，我哋正式投產嗰時咧，我問翻你哋轉頭呢部機係咩？呢部機係咩啊？問翻你條片同現實有咩唔同啊？咁咧嗰日咧，阿 Sam 咧佢記錄咗我有啲位，我嗰日太忙啦，咁有啲嘢我都 miss 咗。我講呢番説話嗰陣時咧，我個心都有少少震動咁啦嚇。咁之後咧，夜晚嘅時候咧，我個好好嘅朋友阿 Grace 咧，佢就咁啱將佢嗰日影嘅嘢 send 翻俾我啦。我就同阿 Wallace 食飯嗰晚，咁之後咧，我就喺度一路碌，就碌翻我呢條 briefing 嘅片。咁我睇翻咧，我個心都好感動嘅嗰一夜。咁佢哋好乖啦，即係好有反應啦。咁同埋咧，我睇到佢哋，因為我成日喺魚排見到佢哋噶嘛，我見到佢哋個興奮啊。咁我問我哋呢度會做魚蛋，邊個中意食魚蛋？咁佢哋即刻舉手啊！邊個中意食燒賣？哇！邊個中意食魚蛋啊？仲有做燒賣，邊個中意燒賣？我見到佢哋嘅興奮，而我自己都好興奮。我好開心，佢哋好期待嚟幫我一齊工作，一齊生產。係啦，你哋都睇下呢條片啦。雖然我冇心錄低佢，咁啊係阿 Grace 幫我錄低咗啊，嗰啲咁樣嘅啫。嗰日阿峰都在場，但係我都冇話阿峰你幫我拍低佢咩，我絕對冇呢啲，我冇意之下，阿 Grace 錄咗。咁所以咧條片啲聲咧係有少少朦同埋唔係好大聲，條片亦都唔係好清，因為我哋唔係專登去錄嘅。咁所以大家唔好介意啲片質素未係你哋唔滿意啊嚇。只不過係無心插柳拍咗落嚟，而令到我有少少感觸嘅嘢嚟嘅啫，好唔好啊？我同大家分享下，你亦都感受下我個 A 仔團隊嘅活力嘅盼望啊，好唔好啊？你食飯啊嘛？我哋自己傳統嘅嘢，係啊，而家甚至可以喺街外做，我都好少出街，除咗送貨之外。咁你哋嚟緊除咗喺漁民翻工，都喺呢度翻工喎。多謝啊！你更加要做啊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咧，後邊呢個服務咧係直俾你嘅。哇！你知道啊？係啊，係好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嚟緊，好啊，嚟緊要揾你幫手整麵包，我揾啲老師同你一齊做麵包。
咁啊，我哋嚟嘅呢度會做啲咩？大家有冇聽過？咦？呢度會做啲乜嘢？呢度會做啲咩？呢度會做啲乜嘢？包裝，包裝咗咧？小食做咧，同埋你哋魚排做嘅嘢關唔關事啊？都關少少㗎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哋會將我哋養嘅魚喺呢度做魚蛋，邊個中意食魚蛋啊？仲有做燒賣，邊個中意燒賣？仲有做魚肉嘅麵，邊個中意食魚肉嘅麵？係啦，咁我哋緊我哋會係將我哋養嘅魚咧攞出嚟呢度做啲食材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嚟緊要辛苦你哋。得唔得㗎？得唔得㗎？辛唔辛苦啊？喺魚排做嘢辛唔辛苦？辛苦啊！哦，好嘢！都幾大努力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喂，獎勵啊，收埋佢。哦，攞嚟抽獎用，攞嚟抽獎用。哦，係收埋先，係有阿 Sam 哥哥幫我哋影相啊，係啊。有風哥，係啊，係。風哥，係啊，風哥哥啊，係啊。記唔記得佢啊？有冇同風哥哥打招呼啊？Hello，風哥哥，係啊。即刻面紅啦！即刻面紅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， 係時候介紹我嘅本草乾淨，所以呢，又係講產品嘅，唔睇就唔睇得㗎啦，好唔好啊？中意我啲嘢啊，嗰啲有緣人繼續睇得㗎啦。點解我要出本草乾淨呢？嗱，我嘅本草香定係幫到好多唔同嘅人啦。本草香定嘅成功呢，係成功到我賣咗呢3年以嚟呢。基本上每一個禮拜我都會收到唔同人嘅 message 留言俾我去多謝我嘅。咁呢個我自己係好開心嘅事嚟嘅，即係居然一個咁乜嘢都唔識嘅鄉下佬會出到一個幫到咁多人嘅產品。而且我基本上每一次出去講座啊，嗰啲分享會啊，或者總之撞到一啲我未見過嘅客人朋友咧，佢哋都會同我講啊，我有食你嗰個丸啊，嗰個好好點，好多好正面嘅 comment， 我係聽到翻嚟嘅，我自己非常之開心。呢幾年就更加聽得多，有好多我自己試唔到嘅功效啦。我自己嘅功效，例如我剝咗入邊嗰隻牙，同埋我拔罐唔小心瞓着咗嗰啲，全部都係啲即係我個精神狀態啊，我個瞓覺狀態，我全部都即係已經令到我覺得哇唔得，我要出咗去咁樣。咁加上呢幾年裏邊一直累積朋友講翻俾我聽啊，啲客人話翻俾我聽，佢買咗俾媽咪爹哋啊嗰啲咁嘅嘢，我完全係呢件事上邊我係冇做錯冇出錯嘅。如果你真係要問我用一個形容詞去形容呢，我係好光榮我可以出得到呢一個本草香定嘅。大家睇咗我咁耐都知，我都係求進嘅人啦嚇。既然我可以發展到一個本草香定，咁我亦都希望放好多心機喺另外一啲唔同嘅幫到而家都市病嘅supplement可以出到嚟。咁所以我就會出咗呢個本草乾淨。光係陽光個光，咁喺中醫角度嚟睇，呢個光對我哋都好緊要嘅，無論男女都需要光嘅。咁我就攞咗個諧音叫乾淨咁樣啦嚇。雖然我用咗個乾，唔係乾淨，唔係清潔嗰個乾淨個乾，死啦！越講越亂添，我自己都唔係叻中文字嘅嘢，唔叻中文字，亦都唔叻英文字。係啦，咁點解會食呢個音呢？因為佢嘅設計喺清理我哋嘅身體嘅內臟嘅器官，係發揮一個好大嘅功效嘅。咁究竟入邊有啲咩元素喺入邊呢？有幾樣嘢我好中意㗎啦，亦都係我養魚嗰個中藥裏邊有嘅嘢啦嚇。黃芪我好中意黃芪，有 black seed 又係我勁講係好嘢嚟㗎啦嚇。牛至個 family 裏邊咧，我係揀咗麥葛蘭入去嘅，即係我種唔到嗰個嘢。甘草啦，油甘子咧，油甘子我又係勁中意啦。Moringa 啦，我又係勁推介嘅啦。嗱，有好多人估唔到嘅，我係落咗紅菜頭。嗱，我明白
其實香港好多人都唔係幾中意食紅菜頭，而且你香港唔容易買到啲好好嘅紅菜頭。嗱，呢個我真係要講一講。有心機阿炳哥種出嚟嘅紅菜頭係好食到不得了，亦都冇嗰陣紅菜頭有一陣青青地嘅味。佢個青青地唔止係青瓜，唔止係西瓜皮嗰啲，食咗好似哇好爽好舒泰嗰隻青，佢直頭係一個唔夠討好嘅植物臭青味。咁所以變咗咁多人唔中意食紅菜頭，亦都唔中意飲紅菜頭汁。但係紅菜頭係對我哋好多嘢都好有益嘅，我都當係個天送俾人嘅禮物嚟嘅，因為佢可以幫到手嘅嘢實在太多啦。佢又係消炎，又係對抗 cancer， 又係令到我哋情緒好，又係幫到我哋消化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就係因為我知道好多人都唔中意食，亦都唔識得點樣煮好佢，所以我用咗紅菜頭去放咗入去。佢有好多益處嘅，我當然係希望可以出到一粒紅菜頭丸俾大家啦。但係你哋未必肯食啊嘛。出去紅菜頭，我去街市買粒好平啫嘛，一定有呢啲説話嘅。我唔想咁樣。係，我可以喺街市買粒翻嚟食，但係你會買、你會整、你會食先得㗎，因為佢唔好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點解我要加埋無端端加咗一個好似咁九唔搭八嘅嘢落去？因為佢太有益。當然。我好歡迎你哋同不時揾阿 Elton 去訂佢哋嘅紅菜頭，但係香港種紅菜頭亦都唔係一年四季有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同埋究竟一個有心機嘅出產可以頂到幾多香港人嘅健康需要呢？咁樣明唔明啊？嗱，同埋而家我個紅菜頭呢，我都係訂紅菜頭粉翻嚟嘅，先做到再做好。嚟緊我會同阿炳哥買好大量嘅紅菜頭粉。記唔記得我共製呢條片啊？係，我唔記得講共製嘢，我一陣講咗共製嘢放咗喺開頭先。但係我講翻句先，共製嘅開張有2部機係凍乾機嚟嘅。咁呢，我會同炳哥訂購大量嘅紅菜頭，我會做凍乾。如果阿炳哥嗰度一出產嘅話呢，總之我咩都掃㗎啦。你哋要同我爭啦，我做紅菜頭索羅斯啊！咁咧，我就會瘋狂將佢做晒一罌一罌吸索好佢，做晒粉備存喺度，我隨時可以用。而且你哋有需要到一粒完整嘅紅菜頭丸，同我講，我唔介意叫我嘅 A 仔團隊額外做俾你哋。嗱，嗰個我唔會特別做一個產品係純紅菜頭丸，但係你哋有需要啦，哇，唔好搞啦，我唔煮啦，食我亦都覺得困難啦。但係你又相信紅菜頭係幫到你哋嘅，你同我講，我額外跟你哋嘅 order，我叫我嘅 A 仔同團隊做一批出嚟俾你哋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淨係收 order 啫，我唔會出㗎啦嗰個嘢，明唔明啊？但係等我，而家我冇興趣出嘅，等阿炳哥嗰啲出咗，我做咗凍乾粉，我再出。我可以而家收咗 order 先，但係你要等佢出咗，我先至做俾你哋，明唔明啊？就係咁樣。好啦，芫茜子，芫茜子又有一樣好好嘅嘢啦。小球藻，小球藻又係一樣。總之個地球再一次有冰河時期啊，即係令到啲恐龍絕種嘅時候呢，重新開始過第一個嘅生物就係綠藻。所以綠藻係生命嘅根源。其實你問我而家都唔知道點解我會走咗呢條路嘅，所以係個天帶我嘅。我唔明嘅，因為我開頭養魚嘅時候，有好多識咗我耐嘅朋友就上嚟睇過。我係喺魚排有一個溫室，溫室入邊有咗一桶一桶好似實驗室咁樣唔同顏色嘅綠色嘅液體喺度，而且有啲細嘅白桶。入邊有燈照住佢，我養咗好多唔同嘅豐年蝦，有啲豐年蝦我養到都幾大隻下嘅，但係曾經呢，佢已經仙遊咗㗎啦。喺大埔有一個叔叔養嘅豐年蝦好大隻嘅，對比起我養最大隻嗰啲嚟講呢，佢嗰啲簡直係怪獸級。咁就喺金魚街唯一一檔有得賣嘅啫。咁我知道個叔叔喺大埔，我有朋友識佢，但係我冇機會識到佢。咁我已經知道佢走咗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後期我買極都買唔到，
咁之後同嗰間神仙魚鋪嘅老闆傾開偈，就知道原來佢仙遊咗就冇㗎啦咁樣。咁而且嗰個技術失傳咗，好可惜。我用咗好多心機時間去研究，都養唔到咁大隻。哎呀，所以呢啲嘢呢，點解我成日喺我片度咁長氣講咁多技術嘅 detail 出嚟呢？我唔排除我有一日唔小心走咗，我唔想我啲嘢就咁冇咗。我希望大家喺我嘅訪問裏邊可以探索翻我啲嘢出嚟。我唔想大陸棺材啊！我絕對唔想。我唔想啲人利用我呢套技術去轉化咗啲衰嘅養殖技巧出嚟。我唔想，但係我亦都唔想我呢幾年研究出嚟嘅嘢就咁樣斷咗。咁所以其實我而家所有呢啲嘢我都寫得好仔細出嚟，咁就喺晒我個團隊嗰度咁樣嘅。我又講到好遠啦，對唔住啊！小球組係啦，嗱，小球組又係先做到再做好，因為我喺我養殖嘅第一步，我已經研究咗綠藻點樣養。咁而且咧，漁護署將我一個魚排咧就放咗入去南邊嗰度。咁南邊咧，我係唔適宜養魚，我喺南邊出嚟噶嘛，我喺南邊去北面噶嘛，所以我知道南邊嘅水係點。咁所以我喺入邊嗰個魚排咧，我係唔會養魚嘅。變相死啦！你有啲地方咁點樣啊？我唔會浪費咗佢，我會好珍惜魚排嘅每一寸尺碼，愛嚟養綠藻。咁變相咧，我會針對住一兩款鹹水藻，對我哋身體好好嘅鹹水藻，我去養殖。第一，我會將食用級最乾淨、養得最好嗰一批出俾人用。第二，我會將我其次嘅綠藻養咗，放喺我嘅飼料裏邊餵魚。咁呢個就係我嚟緊嗰邊嗰個魚排會做嘅嘢。嗰度我好想俾大家去參觀嘅，慢慢啦，一步一步啦。始終我又唔係啲咩財團，我唔係有啲嘢諗咗設計好就即刻有錢去做咁。我唔係呢啲，我全部嘢都係一步一步行出嚟嘅。未來嘅日子，我希望我申請到漁家樂之後，我可以帶大家去睇呢一件事，係嘛？亦都可以即場了解下啊，點解呢條友會養呢啲？點解要咁養啊？中間好多技術好有趣，我嘅所有健康知識都喺晒呢啲嘢裏邊，而一路俾我鑽研其他嘢抌埋落去呢個技術，鑽研其他嘢抌落呢個技術，而有我而家腦入邊嘅資料喺度嘅。咁所以係我嗰個根源嚟嘅綠藻，好有趣㗎。希望我有機會申請到漁家樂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。死啦！我繼續講先，對唔住，太長啦。Moringa 又係我之前咪沖過一杯墨綠色嘅嘢俾大家睇嘅。Moringa 又係好嘅嘢，辣木葉喺印度餐裏邊咧，佢成日用 Moringa 嘅果去煮嘢食嘅。佢係一支長嘅棍嚟嘅，外國人叫佢做 drumstick， 成支鼓棍咁樣嘅。佢嫩嘅時候可以攞去煮嘢食，乾咗嘅時候可以攞嚟泡茶，爆開啲種子攞去種嘢。Moringa 係全世界生長得最快嘅其中一個植物，所以呢啲唔到我哋唔認。個天送俾我哋嘅禮物係咩？有幾樣嘢好幫到人手嘅嘢係種得好快、大得好快嘅。Moringa 係咁啦，大麻係咁樣啦，牛至係咁樣啦，神秘果係咁樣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草藥，蒲公英成個山周圍都係嘅啦。我頭先數出嚟呢幾樣嘢，全部都係寶嚟嘅。咁所以我哋陸續開發咧，望多啲我哋身邊嘅植物啊，點啊，係咪啊？我哋朝多啲呢啲方向研究，一定係好嘢嚟嘅。葫蘆巴葉又係好有益嘅嘢。葫蘆巴葉做嗰個 Tandoori Chicken 咧，我好中意嗰個味，我成日攞去聞嘅。整 Tandoori Chicken 要攞葫蘆巴葉去烘乾之後磨粉，磨完粉之後倒埋落去一齊醃嗰個雞，佢有一個好獨特嘅香味，而且葫蘆巴葉又係好容易種嘅，所以都係個天送俾人嘅禮物。佢好大嘅療效，亦都好獨特嘅香味。特別係對女士好嘅，佢又係調理雌激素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同埋苦蓮咧，印度用咗好多年。你喺阿育吠陀入邊，你睇佢任何食療咧，基本上護膚品、洗頭水、食療任何一樣嘢，搽咩油、按摩乜都好，全部都有苦蓮粉嘅。苦蓮基本上係一個好似 castor oil 咁樣，乜嘢都幫你醫嘅一個天然禮物。佢零舍係對我哋嘅腸胃係更加好嘅。咁所以我係好想大家將苦蓮帶落肚。你聽名就知道佢苦㗎啦，佢唔好食㗎啦。
係咪啊？所以我將佢轉咗做丸咧就最好啦，因為唔經你哋個味覺啊嘛，你直接吞咗去，佢入邊硬苦你都唔知道，但係佢偏偏係好保護你哋嘅腸胃。開始落雨，我可能一陣間要走鬼啊嚇，咁但係唔怕，我照講咗先。基本上就係咁樣做出嚟㗎啦。佢個設計目標基本上全部都係幫我哋清理個身體，同埋大家有留意嘅話呢，本草香定基本上呢就係一啲比較叫做攻擊型多少少啦，即係 aggressive 多少少，幫我哋消炎啊，幫我哋殺菌啊，所以你食起上嚟呢，你個胃係會暖暖地啊嗱。好多人誤會咗佢呢個暖暖地嘅，佢話：哇，我個胃唔得啊，好暖好熱啊咁樣。呢個呢，我喺個別嘅時候呢講咗好多次，又或者你哋如果會睇我啲留言解答人哋啲嘢嘅話呢，我諗你哋都會見到好多次。唔好俾嗰個暖嚇親你哋。本草香定，我唔係講緊佢啊，唔係佢，講緊佢個大佬。本草香定，本草香定食咗暖，因為佢入邊有4樣嘢。第一樣嘢卡宴辣椒粉。第二樣嘢薑黃，第三樣嘢薑，第四樣嘢黑胡椒。黑胡椒可以令到卡宴辣椒粉同埋薑黃嘅功力加倍。咁而且呢4樣發熱嘅嘢，令到你入邊暖嘅嘢，佢係刺激你嘅循環系統，而唔係刺激你嘅神經系統。即係你去嗰啲米線實小辣嗰啲呢，食到成頭汗嗰啲呢，呢一個熱係唔會令到你成頭汗嘅，因為佢唔係刺激緊你個神經系統。好啦，刺激你個循環系統有咩好處啊？令到你個 circulation 行得好咗，所以佢係好嘢嚟㗎。所以唔好驚，而且特別係女士個胃成日都唔夠温度做嘢，你食咗落去。佢係幫緊你做一個工作温度，好似呢，我哋以前玩車呢，點解成日都要預早着咗佢啊？因為佢哋嗰個 engine 要有工作温度先至可以開始做嘢，明唔明啊？係一個熱身運動嚟嘅。當然嗰個熱仲有好多其他好處啦，但係我唔想將條片講得太長啦。我講翻佢細佬先，今集係佢細佬係主角，我唔應該講佢大佬嘅。係啦，佢食咗。唔會好似本草香定咁樣，哇！我感覺到佢暖啊，或者我好短時間裏邊已經感覺到我日頭好精神，夜晚好好瞓。佢冇本草香定咁勁嘅顯眼嘅，但係你唔好因為咁樣而覺得佢冇料到。點解啊？因為你睇得到佢入邊嘅嘢係唔容易俾你察覺得到嘅嘢嚟嘅。例如黃芪，你唔容易察覺得到啦。紅菜頭，我諗唔講，好多人都唔知佢有益成咁啦。Black Seed 啦，我成日都講佢係好嘢啦。Moringa 啦，嗱，你食咗佢，佢係無形咁樣喺度幫緊你。但係大家例示，例如你之前我去親邊度都病嘅，或者我好中意食炸蟹鉗，我食親炸蟹鉗都病嘅。好啦，你有佢幫咗你，可能幾個禮拜之後，你咁好彩有一次食炸蟹鉗，咦？原來冇事喎，會喺呢啲咁巧妙嘅時候，你發現咗佢嘅功效，所以佢唔會好似本草香定咁樣突然間，哇！我好暖啊，好精神啊，我直頭唔需要再買咖啡，或者我已經冇飲 Red Bull 啦，或者哇！我夜晚好好瞓，或者哇！我去洗手間去得好正啊，佢冇咁明顯嘅功效，但係其實佢一直喺背後幫緊你。到你唔病唔鼻敏感唔盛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更加知佢嘅療效去到邊度。好冇啊？咁咧就仲有啲咩啊？死啦！我好想逐樣講下，但係如果我逐樣講呢條片就好長噶啦。嗱，Black Seed 我會開一條片去同大家講嘅。哎呀，真係落雨啦！大家等等，我避一避雨先。琴日嗰場雨好大雨，之後就送貨返學咁樣啦。咁咧今日雖然環境一樣，但係咧可能啲光都唔係幾對。呢個第2日嚟㗎啦。咁啊，我琴日講到 Black Seed 同埋想逐樣講 Black Seed 咧，可能你哋會問點解你又重複用佢嘅咁樣？你咪有個咩防護咁樣咯嚇？因為 Black Seed 對人體嘅幫助實在太大。我攞去浸油，你哋都只係用到佢浸出嚟功效嘅油份啫。咁但係咧有好多嘢我自己都諗，其實我係期望你哋可以將佢食埋落肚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吹咗芽嘅 Black Seed。打粉一齊，咁之後入埋落去，咁你哋可以食埋佢咁樣。
有好多嘢嘅想法，我都係想你純粹靠佢浸出嚟咧，其實個功效好細。咁佢功效已經唔係話大到我最滿意嗰個理想，之後你再要經過你個消化系統先，咁所以咧佢就係細嘅細咁樣咯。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會諗埋呢啲嘢喺入邊嘅，咁所以就係話，不如你將佢全部都食晒佢，等佢嚟幫自己嘅身體啦咁樣。即係入邊我有好多想法都係咁樣嘅，所以點解我再要出多個丸啊？點解你唔繼續浸油啊？或者嗰啲嘢，其實全部都係有呢啲想法喺入邊咯。哎呀，有好多啊！如果呢個我逐樣介紹咧，我諗呢條片1個鐘頭都講唔晒，因為入邊太多好嘢。咁但係咧，我簡單啲講，你哋有興趣知入邊啲乜嘢，我就逐個答你哋啦，好嘛？咁你哋又可以去睇翻我嘅留言有啲咩？其實咧，我之前都有講過嘅，有時雖然我成日都遲覆啊嚇，咁但係好多 message 我都係有覆，而且我喺入邊覆嘅咧，你哋問我咩，我都成件事喺度講翻晒，就係因為我希望有一個機會，有朋友睇到我嘅留言。咁之後而認識多咗一啲嘢喺個腦入邊，翹起手嚟有親戚朋友有啲咩事，佢哋識得答出嚟。咁所以其實我好多留言我都好用心，當然我都有 copy and paste 嘅時候，有啲問題係相同嘅，你由我 copy and paste，因為尤其是呢個 channel 有咗之後呢，我確實越嚟越多呢啲 message 覆。咁你問我好樂意嘅。我亦都成日有一句話，我好希望從旁協助你康復。呢句我成日講，亦都係我心底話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呢，就係如果你哋 message 我咁樣答你呢，其實就係1對1。咁所以你唔好介意我喺個平台度講你哋啲嘢嗰啲咁樣，因為我係好即係有一啲好大眾有用嘅呢，其實我都希望講出嚟，令到多啲人接觸到。有時緣分嘅嘢就係咁樣。可能一句説話係 click 醒咗一啲人，我自己經歷過好多次。有某啲人嗱，我之前數過啦，蔡瀾先生啊，有好多唔同人1兩句可能唔係好緊要或者咩好驚天地嘅説話呢，原來都會 click 得到我嘅。咁我亦都希望我有嗱，我更加唔係咩驚天地啦嚇，我都希望有時有某啲答案可以喚一喚醒咗你哋，咁我就功德無量啦。咁我亦都好開心可以做到呢件事，哇！即係大佬，我乜嘢都唔係，點解我可以識解答呢啲嘢㗎？嗰啲咁嘅嘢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有時間唔厭煩呢，其實你都可以望下我啲留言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有一個好緊要嘅問題，我一定要講嘅，有好多人問我，咁我有咗本草乾淨，需唔需要本草香定？或者我食咗本草香定，仲需唔需要本草乾淨呢？咁樣嗱，呢個好緊要呢個問題，好多人問。嗱，我頭先講咗啦，開頭嘅時候。佢兩個係唔同嘅設計嚟嘅，雖然有某啲功能上佢哋會撞到，但係佢哋兩樣係唔同設計嘅嘢。無論係入邊嘅原料嘅匹配啊，各樣嘢呢都係唔同嘅嘢嚟嘅。咁同埋呢，有好多時我自己會咁樣分享嘅。例如果你我連續食咗4盎5盎本草香定啦，你可以停一停食本草康復，本草乾淨。本草乾淨，你連續食得佢4盎啦，我又轉翻佢做本草香定，同埋其實佢兩個係可以一齊食嘅，明唔明啊？只要你唔介意，將佢哋放埋一齊係好事嚟嘅。同埋呢，我自己成日都覺得我有個理念就係，我哋有一定嘅軍隊俾咗我哋嘅身體去打仗，我哋嘅身體亦都會因應唔同嘅狀態而撞到一啲唔同嘅病菌。例如即係咁講啊，降龍十八掌你出嚟出去都係第6式。哎呀，我啲貓大叫。OK， 唔好理佢。你出嚟出去降龍十八掌都係第6式，咁啲人咪好識破解你個第6式咯。咁你係時候轉去第9式或者第10式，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所以就話你要俾啲唔同嘅武器個身體去打唔同嘅嘢。而且你亦都唔知道你個身體面對緊啲咩事，好似以前一個電視台嘅高層啦嚇，我同佢做過一次嘢，所以我哋係 Facebook 嘅 friend 嚟嘅。咁但係我唔係扮熟啦嚇，我哋合作過一次啫。唔好理佢嗰個身份有冇點樣，但係其實佢嗰陣時做緊嘅都係一啲好嘅嘢嚟嘅咁樣，即係大家職位唔同咁啦嚇。OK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佢40幾歲啫，啱啱肝癌過咗身。連隨咧就我睇到一個新聞咧就開始講啦，即係講呢件事之後就帶出就係話
好多肝癌嘅人士發現嘅時候呢，已經係好後期咁樣。大家都有睇開，我都知道我係好針對住肝㗎啦嚇，因為我嘅魚、我嘅本草香定嗰啲，全部都係因為我嘅魚有脂肪肝而令到我去用香料去對付我啲魚㗎嘛。又係因為咁嘅成功而令到我走去出本草香定啫嘛。我自己就好針對喺肝嗰度啦嚇。咁好啦，有啲嘢就跟翻呢個報道咁樣講，就係話，我哋好多時肝有事發現嘅時候已經係好遲嘅後期或者尾期咁樣，咁已經係好難醫啦咁樣。咁所以就係話，點解我哋需要本草香定同埋本草乾淨？佢要陸陸續續幫我哋嘅身體清理一啲嘢，將佢病發嘅時間延遲好多，甚至乎可以控制到佢，唔好俾佢病發。呢啲就係積谷防饑，我哋嘅積谷防饑，我哋身體上面嘅積谷防饑，明唔明啊？嗱，都係咁講啦，我所有原料都講晒出嚟嘅。當然我用咗一啲好複雜嘅方法，例如喺邊度入翻嚟啊，要確保佢哋冇金屬殘留啊，我哋會吹牙，我哋曬太陽啊，點樣打粉，點樣入啲咩殼，好似銀水咁樣。唔係我牙刷，而係我肯做啲好複雜嘅方法去做一啲嘢出嚟。其實你聽我數晒所有嘢出嚟㗎，你哋自己都可以做㗎，係咪啊？你唔願意幫襯我嘅唔緊要，我亦都希望你哋自己做，去幫自己身體。有睇開我嘅都知，市面上好多supplement究竟係咪真係幫到你哋呢？或者你花好多錢去嗰啲蟲草丸、靈芝破壁咩嗰啲咁樣，係咪真係幫到你哋呢？我哋翻去最基本，用啲最簡單嘅嘢、最平嘅方法去幫我哋。我哋辛苦揾翻嚟嘅錢，唔係攞去醫病，唔係攞去買supplement。有一個新聞又係啟發咗我，即係又唔係啟發嘅，即係我想帶出嚟俾大家咯。我最近睇到有啲新聞可以講阿羅家英受訪問咁樣，原來阿羅家英係有個3次癌症嘅病發嘅，佢係娛樂圈嘅人，佢揾錢已經比我哋平民容易㗎啦。咁但係佢已經花盡積蓄去醫病。咁呢個就係呢2-3年我喺呢個 channel 裏邊成日講嘅嘢。我哋辛苦揾嘅錢翻嚟，同埋香港人就係有啲咁嘅美德啊，死慳死抵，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唔捨得玩，死慳死抵，到最後捱到年紀開始步入40後啦，開始病發出嚟，我哋辛苦揾翻嚟嘅錢去晒醫病，好唔值得。我哋唔應該有呢啲想法，分期付款係咪啊？揾佢嚟幫我哋，等我哋唔好有呢啲病。我哋退休捱得咁辛苦，退休係生生猛猛、精精神神出去玩、出去食好嘢、出去睇呢個世界。哎呀死啦！我臨尾變得好長氣，成日講呢啲嘢啊，喺度説教啊。但係呢啲完全係我心中嘅想法嚟嘅。佢嘅食法其實同本草香定一模一樣，咁佢冇咁麻煩。本草香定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講過。佢大概係飯後啊1-2點嗰啲時間呢，你哋唔好再食啦，我怕你哋夜晚瞓唔着。佢冇呢樣嘢嘅，日夜你都可以食嘅。但係我自己就成日都覺得，即係香港人生活繁忙啦嚇，咁而且我又成日講我哋能量過剩啦，咁所以呢，最好就係朝頭早用油送服呢2粒或者4粒丸啦，本草香定同本草康復各2粒咁樣。咁你食咗呢，你本身已經有一定嘅飽肚喺度啦。但係咧，你飽肚得嚟咧，你又唔會食緊啲嘢，你個身體冇咁快開始開工喎。咁變相我哋咪可以攝取少咗一啲能量咯。咁變咗我哋個身體亦都可以長啲時間去休息咯，因為佢唔需要特別開工去消化佢噶嘛。咁變相你今日攝取嘅能量咪少咗，但係你又冇餓感、冇難堪嘅感覺喎。你只要唔餓，你就更加容易集中精神；你餓，你就成日都分心。咁所以揾佢嚟做早餐呢，即係咁講啊嚇！你揾佢嚟代替個早餐呢，其實你問我自己係覺得你成個生活上面嘅健康呢，佢都係幫到你多咗嘢嘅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問我，佢比起本草香定仲少嘢要遷就添，
因為佢冇啲丁香啊嗰啲，即係叫做咁 aggressive 嘅嘢，亦都冇咗辣椒粉啊、薑啊嗰啲咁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你問我佢細路食唔食得？細路絕對食得，佢肯吞就得啦。啊，係喎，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如果細路仔想食，佢唔識吞藥丸，你可以點做咧？用一啲蜜糖開咗2粒丸佢，用一啲蜜糖搓咗佢變咗做軟糖。嗱，入邊嘅粉我盡力打到好細嘅，我預咗你哋會咁樣用。如果我打到好粗嘅話咧，食到成口都係渣咧，啲細路仔唔會中意嘅。佢本身係好粉末嘅嘢，咁而且入邊你都記得啦。我除咗甘草同埋黃芪係比較硬身啲之外咧，其他嘢因為我用再長啲時間去發，同埋我係發2轉嘅，咁所以佢係變得更加粉狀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就話，如果你撈蜜糖落去，佢可以猜咗到一粒周柏通嗰啲老泥丸。改過咧，我就俾解藥你哋。我哋改，俾解藥我食咧，我乜都改啊，我乜都改啊。呢啲嘢好味啊！你嘆過㗎啦，翻尋味啊！咁啊，捽2粒俾啲細路食啦。咁有蜜糖喺度墊住底咧，佢唔係好難食嘅啫。雖然佢有苦練啊嗰啲嘢，但係唔緊要嘅。但係記住啊，用真嘅蜜糖，真嘅蜜糖係唔會攝取到糖分嘅。假嘅蜜糖全部都係糖分嚟嘅。咁變相你會食到啲細路 hyper 啊，或者血糖飆升。血糖飆升咗，佢就癲咁樣 job 咧，佢咪肚餓，佢咪渴望食物咯。咁變相你想幫佢慳能量，唔好食咁多嘢，變相你哋會再揾得多嘢去食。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身體嘅反應係點，而嚟設計我哋嘅生活，擺啲咩入口。本草香定咧都可以做呢件事嘅，但係個細路仔要頂得辣，因為佢有薑黃薑、黑胡椒、卡宴辣椒粉。咁始終咧嗰粒嘢用蜜糖猜咗，都係雖然甜，但係都係辣。佢唔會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佢係細路仔食得，細路仔青年人吞得到丸，亦都可以俾本草香定嘅食嘅。但係佢哋會亂咯，明唔明啊？要解釋俾佢哋知道，呢個唔係燒胃咯。蜜糖就要我嗰啲澳洲桉樹啦，賣得咁平，有真正嘅純蜜糖，幫襯我多啲啦。嗰個蜜糖好值得㗎，你亦都唔需要出去揾一啲咩真蜜糖咧，咩，我嗰啲係真，攞翻屋企攞火燒又好，咩都好，不怕紅爐火。係啦，冇啦，就係咁多啦。你哋有啲咩唔明，留言俾我啦。呢條片又係勁長啦，我唔想咁樣。係啦，留言俾我，多謝大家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